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十里銀灘紅大地產 Candy 啊，話今日天氣超靚超舒服嘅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套咧十里銀灘一期嘅小區，叫做海雲天啊。呢套單位嘅話咧係超靚嘅，96個方，一線海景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套單位嘅門口呢度啦。咁呢個門口非常之大氣㗎。咁兩邊嘅話咧都係兩個花池嘅，你可以擺一啲自己中意嘅盆栽。呢邊嘅話可以放一啲自己中意嘅裝飾物、裝飾品都 OK 㗎。咁我哋上嚟睇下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係96方嘅大單間，都可以做一房一廳嘅全新嘅未住過人嘅。咁呢邊嘅話係屬於廚房位嚟嘅。呢邊廚房係好，呢個位置都比較闊綽嘅，2-3個人煮飯都 OK 㗎。咁呢個位置係放煮食爐啦，呢個洗菜啦嚇，下面呢個係放消毒櫃嘅。咁呢邊係可以放洗衣機位嘅，都 OK 㗎，都冇問題㗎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啦。呢邊嘅話咧係洗手間啦，同埋一個沖涼房啊、廁所啊，全部喺我哋呢邊嘅，都好大㗎，全新嘅，保養得好靚嘅，未住過人嘅呢一套。我哋入嚟睇下。咁呢個咁大嘅空間點樣擺會好啲咧？咁呢個位咧係梳化位嚟嘅，梳化位坐喺度睇住電視咁啊望住個海景，好靚㗎。呢邊係放電視嘅呢邊係放電視嘅，有埋個插座都有埋嘅。咁呢邊嘅話咧係放床嘅，放一個1.8米嘅床，1.8米嘅床好靚㗎嚇。咁呢個超大空間嘅話咧，可以發揮你嘅想像，你中意點樣設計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呢套樓嘅係保養得好新淨喎，我呢啲牆係未甩牆㗎，未甩皮嘅，從來未甩過皮嘅，全新㗎，全新間屋嚟嘅，未住過人。咁呢個天花都好靚嘅喎，天花都好大氣，做到個天花，同埋咧佢係冇漏水嘅情況嘅，即係冇漏水嘅痕跡啊。咁呢個露台位咧都好大㗎。露台位咧可以打麻雀啦，可以聚餐啦，同埋咧可以放一個餐台都冇問題㗎。咁呢個樓下呢個方位咧，咁我而家對住呢個方位係屬於西南方位嚟嘅，睇個夕陽，睇個日落，好靚㗎，超靚嘅景觀。樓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海景同埋礁石公園同埋沙灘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好開揚，好光猛，同埋咧隱私都比較好嘅。OK， 我哋再入嚟睇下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係位於我哋碧桂園十里銀灘一期嘅海雲天，係96方嘅大單間嘅，超一線海景。而家只需要29.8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咁而家係對呢條片有興趣，或者係有呢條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可以電話微信我哋可以專車接你過嚟睇樓㗎。OK， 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